寫咩？另外OK，係好，咁啊，我做翻碧咸先，係啦，後補，Kevin 哥後補。多謝你，哇！哇！即係你呢個借我好開心啊！借一借俾我，有6888嘅嘢可以日行後補，借一借俾我，好開心，喺度暈咗。七爺你頂住檔先，好快。咩料啊？我頂住檔啦。好，跟住之後我睇下先啊。我係啦，多謝大家要大全套，收到你 Wallace 係啦，幫你而家咧就係、去爭取係啦，拗緊個大全套，好抵好靚係啦，黑銀色啊，黑銀色。好，跟住之後啦，又係我啊，唔好意思，咁啊呢一個幫你搞緊啦，Wallace。OK， 嗱呢一個極品海螺珠點解？睇下先啊 ，Donna 喺咪度？呢一粒係極品嘅海螺珠，佢同你哋之前睇到嘅海螺珠呢係唔一樣嘅，因為睇下係咪度啊 ？OK，Donna， 如果你喺度嘅，幫我 say 個 hello 好冇？幫我 say 個 hello， 真係你哋先揾到正嘢，夾出嚟嘅啫。我哋今晚係夾出嚟呢，嚟到天空拍賣會，我哋都有壓力，我哋盡量就係將呢個拍賣嘅價錢降到最低，係啦，希望呢大家呢今晚呢。袋又好，珠寶都好，都可以買到啲好嘅嘢。OK，Donna， 海螺珠 des 係啦。點解呢粒係極品呢？因為佢呢粒係出土色啊，係土嘅顏色，唔係 flamingo red， 係土嘅顏色。而呢一粒呢，喺呢一個海螺珠入邊呢，我哋分咗3個形態。Hello， 敏儀姐你好啊！敏儀姐你好啊！我哋頭先好熱烈咁樣咧，係有一個黑銀色嘅。黑銀色嘅。冇錯。咁呢一粒咧，點解話同你之前講唔同？因為咧海螺珠分咗3個 grading 嘅，大正圓、水滴形，之後咧就係呢個橢圓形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呢一粒咧係呢一個係 K 金，係啦，呢一個係呢個 PT 係啦，呢個係白金，係啦。呢一粒係大正圓鑲咗鑽石圍咗佢嘅，咁佢咧個鑽石咧用咧唔係話要用啲好大粒，但係非常之閃，去襯翻呢個土色嘅大正圓海螺珠。大正圓嘅海螺珠有冇興趣？中唔中意呢個款先？因為佢簡約得嚟咧，就係將成粒正圓嘅幾多咪啊？呢一個睇下先啊。5.4卡嘅呢一個咧海螺珠完完全全襯托出嚟，仲加上咗36份咧呢一個好白淨嘅呢個天然鑽石襯托。如果你中意嘅，我繼續為你介紹。如果有人中意嘅，幫我打22+1，係啦，幫我打22+1啊！正圓嘅海螺珠喺咁多種海螺珠入邊係最頂級嘅，大家可以睇下正圓啦、橢圓啦、水滴嘅價錢咧，都係咧係跳咗一個得㗎。OK， 咁啊呢一粒如果你中意嘅，幫我打22+1，好。有冇拍粉中意呢個同一屋檐下？同一呢隻又係刺激。好價錢我覺得唔算話超級抵，因為我冇理由幫大家猜呢隻啊，係咪？但係我覺得個藍色好少見嘅，同一屋檐下嘅有蓋 GP， 中意嘅話話俾肥肥聽，嚇。有蓋 GP， 22+1，多謝你 Donna， 多謝 Donna， 多謝你 Donna， 多謝 Donna。因為呢一粒咧，我都唔怕話俾你聽，係啦，呢一粒點解我叫你打22咧？點解我叫你打22呢？因為佢係22,000蚊，22,000蚊。但係因為我哋今日未入拍賣會之前，我可以幫你做到一個最好嘅優惠。俾個9折你，再減，即係俾個9折你。哇！俾個9折你，再減埋個尾好冇？再減埋個尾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呢粒哇我都好難睇下先。
大正園俾你22,000，我哋俾個拍賣會一成嘅價錢，係咪2004？邊個唔識貨 Wallace 問啊，呢一個今日18999，呢個係我可以為你 Donna 做到最抵嘅優惠。呢一粒係大正園啊！嗱，同水滴型係唔同啊，水滴型咧同佢已經係爭一個得嘅價錢，再落嚟咧就係橢圓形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出 peach colour 嘅一個咧海螺珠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最。最真心，最真心，最真心，最真心㗎。美儀姐你好，美儀大家好，係啦，大家好，呢一個189991800啦，真係呢個我最盡啦，呢一個，因為我都可以話俾你聽，嗰100幾廿蚊其實就係個運費同埋幫你去出一個證書嘅費用。呢一個大正園包保你買到賺到 ，OK。Donna 呢一個18800好冇？18800係你見到佢嗰個咧紋路啦，所有嘅嘢啦，同埋佢嗰個圓潤。